ERP system 嘅後台啦。咁喺呢一度入邊，我哋會有包含咗好多唔同嘅系統嘅，例如話係會計管理系統。首先我哋入到嚟就可以係集中去管理翻我哋嘅現金流啦。我哋可以睇到相對應嘅交易記錄，例如話係一啲銷售記錄，就可以係客戶嘅發票啊、付款嘅一啲收據啊，同埋一啲客戶嘅資料嗰度去睇翻啦。而採購嘅記錄，我哋可以係睇翻供應商嘅帳單、付款嘅一啲收據，同埋一啲開支費用，同埋相對應嘅供應商資料。咁我哋亦都可以係睇翻一啲總結啊，或者分析嘅財務報告嘅，就會喺報告呢一個位置啦。咁除此之外啦，其實我哋呢一個網站係可以係連去前台嘅一個網店嘅。咁網店入邊呢，我哋就可以係直接有埋呢一個付款管理系統啦。咁佢會係支援咗呢個線上嘅支付，同埋佢會自動生成發票收據嘅。咁佢自動生成嘅發票收據亦都會係喺會計系統入邊啦。咁除此之外，你亦都可以係自己去生成一啲發票啊，或者收據等等嘅。咁而喺呢一個開支嘅管理嗰度啦，我哋就可以出翻嚟費用嘅部分，就可以係俾我哋係上載翻一啲收據。咁我哋就可以集中管理翻公司相對應嘅開支嘅。咁我哋亦都可以係睇到一啲相對應嘅報告啦。咁除此之外啦，咁我哋亦都會係有呢一個叫預約管理系統嘅。咁預約嘅話呢，係可以包含咗例如話係訂台啊，又或者係一啲會議記錄啊，又或者係一啲諮詢記錄等等嘅。咁你哋同客人去做完呢一啲預約之後咧，咁佢就會自動喺後台呢一度咧，就會記錄翻你哋有嘅預約啦。除此之外，我哋都可以喺日曆呢一個部分咧，係一次過睇到晒所有嘅預約嘅。咁除咗預約之外，我哋喺日曆咧，亦都可以係新增唔同嘅活動啦。例如話係可能有一啲公司內部嘅會議啊，又或者係有一啲要出去採購嘅活動等等，咁就可以一次過睇到晒啦。咁除此之外，我哋都會有呢一個人力資源同埋薪酬管理系統嘅。咁例如話係我哋可以睇到員工嘅資料啦，然後亦都可以係睇到合約嘅記錄啦。然後我哋都會有呢一個叫工時表。咁工時表就係俾我哋打卡㗎啦。咁員工打完卡之後呢，咁佢就會直接係儲存咗喺呢一個管理度啦。咁我哋喺薪酬管理方面呢，我哋就可以當我哋要出一啲工資單嘅時候，咁佢就會直接相對應嘅員工返咗幾多個鐘啊，又或者係一啲薪酬嘅記錄，亦都係會自動幫你係出返一張工資單嘅。咁除此之外，亦都係有呢一個叫考勤計劃等等呢。計劃嘅話就可以俾你哋嘅一啲 part-time 同事去排班啦。然之後亦都會有一個叫休假嘅。咁休假呢，就可以俾員工係申請請假啦。咁亦都係可以記錄翻喺呢一個版面入邊嘅。咁除此之外啦，我哋都會有一個叫專案管理系統嘅。咁就可以係俾你跟進翻自己嘅項目進度啦，同埋一啲任務嘅流程。最後呢，就會係有呢一個叫語言管理模組嘅。咁我哋呢一個語言呢，我哋而家用緊嘅係中文啦。咁其實我哋可以加唔同嘅語言落去嘅。咁例如話係有英文啊，同埋其他語言都有啦。咁就可以方便翻我哋係跨語言嘅使用嘅。咁你亦都可以喺呢一個我的個人資料嗰度呢，係選擇翻相對嘅語言啦。儲存翻之後呢，佢就會自動將呢一個網頁呢係轉做相對應嘅語言啦。咁大致上呢一個 ERP system 嘅系統呢，主要係包括咗呢一啲服務嘅。